記得大家要点样啊？呢、这个礼拜要。 啊，真係好好、啊、喎！我覺得做得一定一定會記得好，禱告禱告禱告，好感動嘅。即係我上個禮拜去咗我哋將軍澳堂啊，我哋知唔我哋香港喺將軍澳有個分堂啦？今年係十週年，我哋大埔嘅分堂二十週年。咁、嗯、啊，將軍澳堂亦都係一路講緊禱告禱告禱告咁樣嚇。咁、嗯、我哋真係除咗為到自己禱告，我哋都係為到神有角度禱告啦。啱啱星期五晚呢，我哋嘅深宵禱告會好多弟兄姊妹都翻咗嚟，好想鼓勵弟兄姊妹呢個時候真係一個祈禱嘅時候，明咩？ 嚇！亦都係我哋嘅早禱會啦，亦都誒同埋一句一次嘅誒，即、呃、係全教會祈禱會。我哋一句一次嘅深宵祈禱會有兩次星期六嘅 Come Away 我。我哋都係咧，即係想咧，即係推動大家姊妹翻到即係、就是、一個嘅祈禱嘅根源裏邊。亦都再一次多謝大家姊妹咧，上個禮拜阿生上到開始即係帶出咗我哋嘅即係誒分享我。我哋為到非洲嘅事工咧，我哋作出即係、就是、奉獻。多謝大兄姊妹哋嘅愛心慷慨奉獻。我哋同一樖我哋一路傾過，咁大兄真係好好啊！佢話即係。 即係佢咁講嘅，佢話佢自己喺嗰邊生活好好需要嘅，即係費用好低嘅啫。咁佢話不如我哋有啲奉獻擺誒幫佢印一啲單張，等佢可以分發嚇喺誒 Kenya 肯尼亞啦，喺誒誒誒坦桑尼亞啦，喺 Ethiopia 埃塞俄比亞啦。咁、嗯、真係環教會冇乜嘅，就喺、是、坦桑尼亞就有兩間，原因係嗰度係講英文啊。 嚇、啊，即係比較好啲。有其他地方要講第啲語言。咁佢話：如果我哋有啲即係個基金，好似有奉獻。第時如果弟兄姊妹你哋樂意去嗰度做短期宣教、中期宣教，起碼我哋有基金可以支持其他嘅短宣隊。所以啊，呢個就係阿阿阿阿阿坡黃大兄俾我哋嘅即係一啲嘅分享。咁、嗯、我自己聽好感動。咁、嗯、好想鼓勵弟兄姊妹，我哋都要即係興起，好唔好啊？我哋去去即係，不論你喺個金錢上奉獻，同埋禱告啦。 誒、呃、寫誒、呃、寫信俾佢啊，或者 email Facebook、Facebook 俾佢好冇啊？我哋紀念啦，唔單止佢啦，我哋日本嘅宣教士旁慧行牧師啦，喺大阪嗰度做宣教工作啦。我哋中國大陸有啊呢、这個嘅慧景堂長老啦，我哋就喺誒廣州嘅事工一路一路做落去啦。咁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宣教嘅工作喺高雄，我哋一對夫婦咧係幫我哋做一啲即係誒誒誒吸毒啊、智障啊，或者一啲即係誒誒有時有啲艾滋病嘅病人啊，喺嗰度有一個嘅。 地方咁神女恩典，佢有一個嘅做呢、这個嘅人送咗一個雪條廠俾佢，咁啊帶住呢啲人咧做雪條，有時要收一啲廚餘翻嚟。今年我哋可能有兩次機會去探下佢哋，嚇喺五月同埋十月嘅時間，鼓勵弟兄姊都可以即係禱告安排時間同我哋一齊去。咁喺即係包牧師而家去咗 Melbourne 墨爾本啊，嚇同阿包師母咧，咁啊五位連長都喺嗰度啦，同埋我哋原來粉嶺有好多嘅舊嘅會友移民咗過去喎。

識咗幾廿年㗎啦，同阿巴牧師嗰啲真係喺國內嗰度做誒、呃，即係農村教會或者我哋叫城市教會，誒、呃、誒，即係嗰啲叫做誒家庭教會嗰啲。那個牧師基本就安徽人嚟嘅，普通話都講唔正。知咩叫普通話都講唔正啊？即係講啲好重鄉音嗰啲普通話。嗱、嗯，即係冇乜文，即係我哋叫家庭教會啦，即係嚇咁。但佢佢同我講話做雙人團契，我又去講笑啦。咁佢真係上咗去，亦都有幾十人。 即係全部啲核心童工啊，嗰啲即系诶有啲牧师啊咁嗰啲，我哋喺一间工厂诶一间即係好靓嘅一间公司里边做聚会，咁啊即系原来喺嗰度咧，佢诶嗰个嗰、那個老板同老板娘做时装嘅。 咁啊，奉獻咗成個地方出嚟做做教會工作。咁嚟與會嘅人士呢，陣間有個阿太又話自己係係地產商又起樓嘅。咁啊，嗰個電子誒誒誒嘅老闆，咁、那、嗰個係做印刷公司，有三百幾人誒、呃，都喺嗰度有聚會。哇，個個都呢啲咁人啊！跟住我望下覺得好神奇啦，成個組合。咁嗰啲就揾好多錢嘅。人，突然間有個農夫咁嘅人帶住一班咁嘅人嚟聚會，咁啊個個都好擺上嘅、哦。咁啊，咁我話：哇，你哋咁好嘅，你上咗主幾耐啊？咁有熱誠啊！同我上咗主四年。 知嗰啲嗰啲所謂商人老闆咧，上一組，呢、这個上一組六年，哇！但係好焚燒，好火熱嘅喎。哇！我心裏邊真係真係覺得，哇！好好汗顏啊！我呢啲即係即係有時上咗住好耐嘅咧，唔知大家嘅心情到點咧？佢火熱到咩咧？朝頭早喺呢幾日裏邊咧，抌低晒公司所有嘢。哇！我見到佢哋日理萬機啊，真係食晏啊，嗰啲 break 我哋有時十分鐘 break 啊，有啲人俾一大沓入去簽啊咁啊嗰啲啊。但係佢朝頭早六點鐘起身祈禱，到夜晚聚會到十點鐘。 係啊，咁我只係上咗兩日，佢期望我講十堂課，十堂啊，係啊，死都唔俾我走，我即係把聲已經冇乜啦，好多感謝我哋有個孫教仔喺呢個，我我講價講到七堂最後。 係講究我頂唔順喎。嗰日堂我早啲走得唔得？我晏啲嚟得唔得？咁好啦好啦，俾你晏啲嚟咁啊，七堂啦冇十堂咁啊，成 skip 誒朝頭早咁啊，下晝下晝兩堂，夜晚一堂咁啊，晝早兩堂，晏晝兩堂咁啊，跟住臨場又誒幫下手，即係彈下吉他誒誒，幫佢帶下誒師哥敬拜啊咁啊。哇！所以真係我，但係發現好渴慕喎，嗰班即係即係唔係我哋諗住農村教會嗰班係即係。 呢個又話喺英國畢業翻嚟，嗰、这個又喺美國畢業翻嚟，好叻喎啲人哇！做生意秒秒啊，真係秒秒鐘幾啊萬上落嗰啲人嚟嘅嚇，即係哇做做好大生意，但係哇好有心嘅、啊，即係令我好感動啊！哇！神而喺中國裏邊呢，即係做緊嘅事情，所以弟兄姊妹，我哋真係香港唔好落後啊，係咩？係啊，真係對神嘅話語嘅渴慕呢，真係我求主真係啊，使用更多嘅人呢，去完成呢個世代嘅福音工作，好唔好啊？讓我哋一齊去禱告啊！主我哋多謝你。 我哋一齊咧同心咧，為到好多唔同地方嘅宣教工作禱告。非洲嘅宣教、日本嘅宣教，我哋啊真係我哋教會有機會喺巴黎嘅宣教、歐洲嘅工作。我哋喺台灣、我哋喺中國大陸啊，喺即係巴慕斯而家喺即係啊啊 Australia 喺呢個 Melbourne 嘅工作，你都交俾你。求你與我哋同在，帶領住我哋整個教會係真係回應神嘅國度嘅照明。我哋香港啊。 就係大将军路十周年啦，大埔二十周年啦，葵方都四十幾年啦，成五年啦。願咧喺誒，即、呃、係、就是、我哋整個教會誒、呃，全福音生命成長，我哋都係唔好怠慢，唔好停滯，叫我哋呢真係呢，即係更上一層樓啊！因為主你自己嘅心意係要贏得萬民歸向你，叫我哋都係做耶穌你嘅門徒。我哋咁嘅禱告，交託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阿妹，下你對啊。好，咁啊誒。呃 今日講到登山部分第二十一回合啊，就係、是、講到呢個嘅誒、啊，講到論誒、啊、到法路嚇。陣、啊、間先呢，要從上一次經文啊，記唔記得我上一次講咗個非常之重要嘅經文馬太分，啊五章四十八節呢段經文我哋一齊讀啊嘛，一二三零。所以你們要完全像你們天父乜嘢，完全一樣。我一路用咗成個講到就係講咗呢個觀念嚇、啊、一個 concept，得點嘅啫，就係、是、上我就用咗一句説話啦，就話咩啊？ 我哋可以成為乜嘢完整？因為神係完美，我哋可以成為完整，因為神係咩啊？完美完整啊！或者呢個完全，我就用咗誒誒聖經裏邊有一個完整呢個字，佢用第二個翻譯，有時用到進入豐盛。我哋信咗耶穌嗰刻，我哋就有一個嘅生命嘅向度，就係、是、要更加嘅完整啊！我哋誒愛慕聖靈，同心作功明辨真理，仲要融入生活，我哋更加能夠去到完整豐盛我哋嘅生命，係咩？

誒呢、uh, 個上個禮拜講過，今次即係上兩個禮拜我我講到講過，就係一路講緊耶穌嘅登山寶訓，佢叫我哋話要成全先知律同律法，要勝過民事同法利賽人得唔得？呢、这個成全就即、是、係完整啦。佢嚟到係使到律法同先知講嘅嘢要完整啊，去到神自己嘅心意。OK 嚇呢個成全，咁呢個成全完整嘅，但係即係話法利賽人同民事佢講出嚟嘅東西或者佢行出嚟嘅東西唔完整。 嚇！我哋要成為完整，因為神創造你係完美，係 perfect God。嚇！佢係完美嘅神，所以咧佢就會提出有六個偏差，就係啲誒文士同法利賽人佢講嘅嘢嘅偏差。嚇！佢講嘅律法出嚟呢，佢講一樣嘢，但係呢個唔係耶穌話，唔係嗰個心意。你哋要更加要完整，所以佢就會誒提出嗰樣嘢，俾啲嘅解釋我哋，明白到真正律法裏邊要我哋呢，完整嘅向道。 跟住佢就喺中間有個書樓嘅經文啦，就係、是、叫做成全完整嘅，就係頭先嗰句啦。所以呢個好似一個宗族一樣嚇。跟住再帶落嚟呢，就藍色部分呢，就係、是、信仰上啦。啲法利賽人行出去，信仰有三個佢哋常常認為係佢信仰嘅標記。耶穌話佢哋做咗嗰款嘢，其實佢哋都係偏差扭曲咗，讓我解釋清楚你聽啦。所以我哋呢，誒睇到六章嗰度講到中間有個著名嘅叫做主討文啦。 咁啊，去到跟住六章尾後段講好多嘢，跟住去到第七章慢慢、就是、啊，又講到即係唔好論斷啦，一紮嘢。咁啊，我哋慢慢即係起誒盡心啦。但係呢幾個禮拜，我哋就會睇律法上面，有啲我哋即係一啲生活性嘅議題，或者一啲我哋即係一啲觀念性嘅議題咧。耶穌話點樣嗰啲誒誒誒文士，嗰啲律法師對個律法嘅誒誒傳譯有問題嚇，好嘛？所以。 呢、这個呢、这個表我鼓勵大家你可以即係 mark 低佢或者你即係影低佢，我覺得呢個表會幫到我哋對，起碼由馬太芬第五章去到第六章中段呢，有一個嘅印象啊，令到我哋明白佢嘅結構啊，特別有幾個我紅色嘅成全啊、勝於啊、成全啊，呢、这個論律法論法路呢，係因為今日嘅主題，所以我紅咗佢啫嚇。

d t L K d o 好似，不论我哋嘅報告，其實我哋過去嘅講道有誒、呃、敬拜，有 PowerPoint 你都可以上去睇翻嘅，好嘛？讓我哋咧大家可以即係重温下。OK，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誒先講呢個嘅法路啦。記住，勝過呢一堆嘢就係成為完整。所以喺呢類呢六個議題裏邊咧，耶穌話喺即係可能當年時有民事常常講噶啦，不過咧佢講咗出嚟當中咧有偏差，不完整。

动怒的难免受审断，啊！凡骂帝兄时拉架的难免工会嘅审断；凡骂帝兄时魔你嘅难免地狱嘅火。好啦，后边解释前边耶稣就讲咗个啲律法里面成日都讲噶不可咩话杀人啊！呢、这个系系唔系十诫里边其中一诫啊？系系定唔系第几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边诫？

誒、呃，新聞嘅大，記地字幕，即係都好啊，係咪？但係內容最重要。好啦，十屆咩？除嗱呢啲我冇 powerpoint，我諗住阿酸大家識㗎啦。呢啲基本嘢，我真係冇做 powerpoint 啦，因為即係啊，除他以外啊，即係啦。呢個第幾屆啊？第一屆啊一屆嘛。第二屆係咩啊？

啲嚇嗱，即係喂，我哋信耶穌嘅，點樣十戒咧？基本嘢嚟嘅呢啲，美信主嘅人都分分鐘識背啦。OK，嗱，我再操練下先，四戒啊，先講四戒先啦，即係係向住上帝嘅得唔得？啊，第一戒係咩話？除他以外唔可以入別嘅神。第二個咧唔可以拜偶像或挑黑誒之物。第三個係咩啊？嚇，唔可以妄稱耶和華嘅名。第四個係乜嘢啊？要信走。

呢個叫四個就向邊個噶？向上帝嘅。OK，好，仲有六個就係、是、我哋叫對人噶啦。六個裏邊有,有人知道第一個係咩啊？當孝敬父母啊，呢個好醒啦。好啦，第二個係咩啊？不可殺人啊，就呢度講啦。嗱，呢個不可殺人即係、就是、第幾界啊？第六界。第一個係咩話？第第五個係咩話？不可當孝敬父母，跟住不可殺人。第七句咩啊？

嗱呢啲基本嘢好似唔係成日提啊，即係啊，但係咧我其實諗住大家都識嘅，不過頭先一問咧個心有少少寒咗落嚟添，係啊，即係覺得即係有啲狀況啊。你記唔記得地址係邊度啊？有兩個地址喎、啊，第一個喺出埃及嘅二十七。咦、啊，短暫記憶 OK 喎、啊、嚇、啊，生命記第、啊、下次問下，下個禮拜邊個做領會啊？唔該，抹低去問問先嚇。啊啊 嗱，即係呢啲嘢咧，你要睇啊，即係基本嘢嚟嘅，知知唔知？得唔得？得唔得？啊，下個禮拜唔知邊個講到咧，我哋要抽問大家十界識唔識？先。基本呢啲啊？啊，應該我哋背，得閒背下呢啲好唔好啊？啊，就講唔講？我哋應該背下《使徒信經先》先啊！嚇，即係啊，我信天父嚇，即係啊，應該即係要背下。好嗱，十界即係話第一，耶穌就開始將律法裏邊啲或者律法師成日講嘅嘢，呢啲係基本成日講噶嘛，係咪？係啊，不可殺人喎。

啊，真係冇啦，係 <noise> 咪<樂>？即係應該唔係你哋做嘅啦，睇個款係咪？你咁睇新聞啊？哇，好慘啊！即係，即係 <laughs>、啊啊、昆明嗰啲即係情況。嚇，即係、啊、一般我哋覺得殺人咗呢啲，我哋都係即係有似我哋啲小曳曳誒少少少問題。但係呢啲咁嘢，基本上一般我哋覺得同自己有冇關係啊？你問下你教同你冇關啊？一般我哋觉,、啊啊、<laughs> 覺得可能即係殺人冇冇關嘅啦，就覺得好似即即彈咗過去咁樣嚇。但係耶穌咧、e？

並且我哋要面對嘅英文叫 consequence 啊，我哋要面對嘅後果呢，就同呢個嘅殺人相仿啊，即係我哋有啲嘢要面對一啲我哋嘅後果喎。佢所以佢用咗三個犯同埋三個難免去解釋犯殺人難免受審判啦，明唔明啊？你後邊你見到好多對稱喎，跟住我哋睇陣間由二十三節到二十六節，佢亦都講三個。 一啲嘅或者俾我哋講翻，讲我哋三個嘅提醒，我哋應該要點樣回應呢？啊，呢啲嘅狀況呢，明唔明啊？所以耶穌講呢段話裏邊有啲嘅對比嘅、哦，三三個對三個、哦、第一係三凡三難免嚇、啊，連埋第一句就四凡四難免。好啦，第一個佢話啦，所以我嘅標題係神係使人咩嘅神啊？王國嘅神嗱，頭、啊、先我講到有六個立法嘅偏差。 我會提出六個耶誒上帝耶話嘅屬性呢個其實呢啲律法係講緊佢嘅屬性噶嘛。神係一個使人和睦嘅神嚟嘅，明咩？係啊，耶穌嚟要使到我哋同佢和好。神係有神是愛，神就是愛，但係人裏邊呢，卻係因為罪嘅緣故呢，使到人同神分離啊。人有仇恨，一有罪嘅緣故，你諗下呢個嘅該隱同阿伯谁谁啊，知啊？邊個殺邊個啊？

第一個嘅兇殺案係咪？從嫉妒、從妒忌、從裏邊一啲生命裏邊一啲嘅諗唔開啊？係咪？點解越立佢唔越立我呢，咁啊兄弟相爭，跟住就殺咗佢啦！嚇呢個人類嘅嘅第一個嘅殺戮，你睇呢個世界好多咁。我頭先我講個新聞喺即係昆明，我今朝睇新聞，哇！個心裏邊覺得點解會咁嘅呢？即係現今世代點樣啊？邪惡。香港我哋睇見即係啊劉俊圖先生被被傷。 啊！即係被人即係誒誒咁樣去到即係對待，其實你唔知你明唔明白？即係呢個世代就係嗰種嘅即係蒙蔽嗰種嘅凶惡喺度。但係我真係好感動，睇見即係佢嘅太太喺電視嘅説話，我收到啲 WhatsApp 佢個細佬亦都話即係要祝福赦免啊傷害嘅人啊！即係佢哋都係愛主嘅人啊！即係求主即係保守醫治啦！我哋大家都係多啲紀念為佢哋祈禱啦。咁、啊、但係呢個世代卻係好多嘅殺人之事。耶穌咁講㗎。啊

受審判喎，係咪啊？嗱，耶穌都有發下怒啊，係咪喺呢個聖殿裏邊咁樣？但係即係話，如果我哋有時係即係唔懂得或者唔恰當處理我哋嘅怒氣咧，嚇發敏憎啦，嗱啊發脾氣啦，嚇以到陣間去再提我哋有啲説話上面咧啊，真係能夠即係誒可能即係做做出一啲詆毀啊、傷害啊、誒誒肥胖啊，或者甚至係嗰種嘅誒侮辱啊、啊、呃、污蔑對方啊，呢啲我哋更加要面對一啲即係好重要嘅後果。 喺呢度啊，即係發嬲。我唔知大家發過嬲未啊？有冇人未發過嬲啊？一般人都都都即係唔多唔少都成日發嬲啊！喺你發嬲嘅過程裏邊咧，你有冇留意自己講嘢咧係大聲定細聲㗎？有冇留意咧？就算我企喺對面都好，但喺發嬲嘅情緒底下咧，講嘢彷彿聲音好大喎，會唔會啊？好似即係點解即係點解要要提高聲音嘅咧？氣勢啊嘛，係咪？嚇咩原因咧？啊！ 大家有冇見過咧啲情侶講嘢啊？即係如果你喺嗰啲咧，即係誒，即係即係有時你睇下啲餐廳啊，誒或者啲個地鐵啊，啲即係情侶咧，即係喺佢哋喺情到濃時，佢哋講説話會點樣啊？喂，我好愛你喎！咁啊，啊係啊，咁、哎、啊會唔會？梗唔會啦！你有冇見過啲咁樣講？好少噶嘛。通常咧嗰啲嗰基本上係陰聲點樣啊？細氣、陰滋滋、陰滋滋咁樣噶嘛，係咪？嚇，基本上咧就係、是、哇烏蠅飛過你都聽到嘅。 點解呢？點解即係你？我想帶出就係、是、你發覺咧，其實根本就兩個人個心靈距離近嘅時候咧，佢聲音都細啲嘅喎，明唔明啊？你你諗一諗啊！所以你兩公婆，你你你你諗一諗，而家講嘢嘅聲浪同你咧以前咧拍緊拖嘅聲浪，從你哋嘅聲浪就知道你嘅關係啊。喂啊，老豆，快啲誒、呃、幫你個仔搞掂啲嘢啦！即係叫、那個誒、呃、老公做老豆嘅喎 啊！阿偉啊，老豆咁啊，跟住咧幫你個仔搞掂啲啦。咁啊，以前拍拖唔係咁啊，咦，死鬼傻豬咁啊，阿女咁啊，啊即係啊，即係唔、啊、知大家有冇啲傻豬啊？你哋嗰啲啊，總係有啲唔同啲人都有啲傻豬，或者叫 B B 咁嗰啲啊。啊，每人喺生活當中、生命當中都有啲 B B 啊。咁啊，但係即係你留意下，即係喺個過程裏邊啊，聲音好似好好温柔，點解？心靈空間近。 但係當我哋心靈空間遠嗰時候咧，你企埋都要好大聲講嘢喎？點解啊？心靈空間、心靈距離遠啊！所以留意下，我哋喺一個發嬲嘅情況底下係點樣樣？好啦，跟住後邊啦。佢話咧，凡咁樣嘅啊，向弟兄動怒嘅就難免咩啊？受審判啦。跟住咧，凡咧出口啦鬧佢做咩啊？阿拉家嘅。 就難免受工會嘅審斷嚇，鬧人拉架。咁咩叫鬧人拉架咧？就係呢啲啦。唔知大家有冇咧？一時猛震就叫你，誒、哎、你都柴嘅，你啊正益柴啊，嚇 X 柴啊嗰啲嚇，啊就係呢啲啦嚇。嗱呢啲就叫鬧人咩啊？拉架。 即係唔知有大家有冇時間？有時一火青眼、啊、一蚊整就咁樣出嚟啦嚇。如果咁樣嘅時候，就難免乜嘢嘅審斷啊？公會嘅審斷嗱，呢度講緊受審斷或者受即係受審判意思，即係話喺人前喺人前受到一啲英文叫 j u d g m e n t 係、啊、誒誒、呃，即係嗰個嘅判斷，你是否對錯？你要公即公開你嘅狀況。好啦，第一個審斷嘅意思可能係即係側邊嘅人評下你啊。喂，你話我啱唔啱？ 你話我嗱，第二個亦都係好清晰啦，講咗一個 term 喎。呢度個 term 係叫做咩啊？誒，難免咩嘅審斷啊？公會喎？咩叫公會啊？唔係、啊、月餅會啊？嗰啲會喎、啊？乜嘢即係要公會啊？我曾經幾個禮拜之前講過啦，民上法理賽啊。公會係當其時喺耶穌時代裏邊猶太人中間一個嘅司法或者一個即係、就是、代表個猶太人裏邊一個嘅即係即係一個嘅最高嘅權力嘅核心嚟嘅。 就等於好似而家誒嗰啲咩立法會啊、咩會啊、選人哋嘅咩下議院啊、咩議院嗰啲咁啦，係一個嘅組合嘅，記唔記得？温故知新我幾個禮拜前講過啦。工會工會裏邊咧有幾多人啊？有冇人記得？七十一個人嘅嗱，又又做少少功課喎。七十一個人，有啲上過耶穌生命啲應該記得啦，哇！七七十一個人，七十一個人有個 chairman，chairman 得一個啫，即係嗰、那個嘅即係誒以誒誒工會個即係主持人啦。 我哋叫呢個人叫大祭司，得唔得？明唔明啊？七十一個，咁佢就會誒負責啊，攞呢個啲議程、agenda 嚟咩事咩事帶出嚟。咁啊喺佢個議會裏邊咧，或者整個公會裏邊咧，有三種人。嗱，考下大家喎，數字唔使記啦，就係七十一減去一個，就咁嗰三種人,人，又 total 幾人啊？七十一減一即係幾多啫？嚇，七十啦，好啦。喺七十人裏邊咧，先唔好講數字啊，你記唔記得有啲咩？ 即系嘅嘅群组啊！大声啲，大声啲！第一组系咩啊？嚇，法理長即系咩啊？即系咩啊？法理長即系咩两个字？大声啲！民事一齐跟我讲。法理長即系民事系律法师，其实佢法理坐人里邊嘅，专系对律法有一啲嘅即系從诶，即系。呃即 嘅人嚟嘅，所以有二十二個誒民事，二十二個民事就等於法利賽人嘅代表，得唔得？二十二，咁啊七啊人減二十二幾多啊？四十八啦，剩翻就四十八。好啦，咁剩翻個 group 四十八人裏邊咧，就一半一半，每人就四十八除以幾多？廿四，係啦。所以一個祭司長、大祭司，跟住有二十二個民事，即係咩人嘛、啊？ 嚇、啊，法利賽人，即係喎嚇。OK，咁剩翻嗰四十八就有廿四廿四，咁廿四廿四係咩人呢？殺刀割人，非常之好。有廿四個殺刀割人，殺刀割人就係祭司啦，嚇、啊、祭司嚟嘅嚇嗰班殺刀割人。好啦，咁有剩翻嗰廿四係乜水啊？大聲啲頭先人，我聽到。長老非常之好，長老即係民間嘅代表啦，明唔明啊？記唔記得啊？明唔明啊？嚇？ 唔好眼光光咁喎，明唔明啊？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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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個誒祭大祭司，二十二個文字即係法利賽跟住有廿四個咩話殺到割即係即係祭司啦，咁有廿四個係咩啊？長老，咁長老嘅人加埋邊個係大多數啊？你覺得邊個其實邊啲人最大多數係勢力最大咧？ 民事再加长老，因为民事系法力强，佢对宗教嘅敬虔深得民心，人民中意佢哋。祭司插到嗰人，有时黐咗少少希律或者诶罗马人，我哋叫做希律党嘅，人。系啊。所以嗰班人其实呢啲等于你而家立法会坐埋一齐有唔同嘅政党，系咪？有啲诶即系唔同嘅，咁嗰、呃就是、班人比较靠拢政府嗰廿几人，系啊。虽然佢嘅 Chairman 系佢嗰啲大祭司，但系。 加埋嗰度有廿二，再加廿四，即係幾多？成六啊，即係成誒誒廿二加廿四，即係四啊六個人嚇，佔咗七十一人，佔人佔大半嘅，比較啱傾嘅，比較係同一陣線嘅，得唔得？所以如果呢度話啦啊，即係我哋要我哋如果鬧弟兄嚇係拉家嘅，我哋就要去到呢啲咁嘅工會裏邊咧，面對正式嘅審判啦，明唔明白啊？所以耶穌咁樣講喎，喂，你唔好以為你真係～ 嗰啲叫殺人喎、哦，原來你出口傷人嚇，你都要面對啊呢個審判。當然定罪未定罪未都未嘅，但係要受咗審判先，你都要面對呢個程序喎、哦，係咪？睇下你即係點解先。但係耶穌話可以唔使咁樣嘅，後邊第廿三到廿廿六節佢有教導我哋，其實。 即我哋點樣可以即係能夠有更好嘅啊，更合佢心意、更成全、更完全嘅生活表現咧？啊，後邊講啦。呢度第三就係、是、啦，凡麻大兄係咩啊？魔嚟嘅，難免乜嘢？地獄嘅火啦！呢度已經再唔係審判嘅啦，係已經係乜嘢啊？Close file 嘅啦，即係話你即係呢度前邊就話你嗰種嘅怒氣。 嗰種嘅猛憎，嗰種嘅説話，係啊，即係吓，咁啊，即係受審判。但去到話魔嚟魔嚟，就係咩啊？呢個我諗啫，好多人都出事啦。你有冇話人 X 蠢啊？你真係蠢啊！嚇，話人話笨蛋啊，話人魔嚟喎。我我講下啫，係咪？笑下啫。 有時我哋都小心喎，係咪？即係小心啊！咁、嗯、啊，即係誒、呃，我都悔下改嘅。有時都會咁樣嘅吓，咁、啊嗯、即係我哋都會有時喺呢啲嘅説話裏邊咧，就講呢啲咁嘅嘢啊，即係去去去去傷害咗。嗱、啊。點解耶穌咁嚴峻呢？吓、啊，講呢三樣嘢，喂殺人就話誒、呃、受審判啫。喂，我發下敏陣係我我我即係可能誒話佢咁佢係啊嘛，講極都唔明，佢係啊嘛，教極都唔識。 咁我梗係話佢咁噶啦，係咪？有時做嘢，誒、哎、真係啦，即係，唉，即係唔做就好過做啦。咁我梗係有時忍唔住就要話佢咁樣嗱、啊，有有冇啲即係情況係咁樣啊？係咪？所以點解耶穌嗰個嘅即係誒誒誒睇法，或者佢將呢啲扯埋一齊咧？ 將呢啲發嬲啊、講下人鬧下人，同殺人串埋同一個 category 啊，叫做嚇同一個嘅框框都要面對咁嘅我哋叫 consequence 咁、啊、嘅即係結果咧。因為神痛恨因為殺人破壞咗佢嘅形象，係咪？神創造我哋每一個人有佢嘅心意，係有佢嘅創造。頭四界。 係將我哋嘅生命同神嘅聯係，不可有其他嘅神，唔可以拜偶像。我哋要唔可以妄稱耶和華名。我哋要守安息，我哋係對神嘅敬重。第五界我哋係敬重創，即係喺地上嘅父母，係咪？我哋要敬愛天父，亦都愛。所以頭五界都係一種 honoring，都一種尊重嘅，係咪？好啦，第六界就即係喺第六界裏邊下半組呢，第一個就係不可殺人，因為。 有三月殺人，不適當地生氣、肥胖、侮辱，呢三項界命嘅中心。當我哋對某人不恰當生氣，我哋降低咗神創造嗰人嘅 d 價值，我哋虧損咗上帝喺某人生命裏邊創造嗰種完整。我哋嘅説話、我哋嘅行徑、我哋嘅睇法，窒礙咗對方能夠成為完整啊！因為可能我哋鬧完佢，我哋話完佢之後，佢嗰種嘅自我嘅傷痕。 令到我哋唔能夠嚇、啊、完成到神創造嘅價值，可能我哋唔係淨係傷害身體，係破壞佢嘅名誉，嚇、啊，都會摧毀咗佢嘅完整嘅生命。所以有時我哋可能對啲細路仔，我哋見到有時教會都會做啦，一啲嘅心靈輔導啊，處理一個人生命啊，可能佢就俾人一啲嘅説話傷害咗，你都冇鬼用嘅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嚇、啊，即、就、係、是、有啲有啲嘅説話，其實真係進入咗個心裏邊，佢揮之不去。

教極你都唔識，即係嗰個我喺度作崇，係咪啊？同唔同意啊？即係個我喺度啊嘛。如果冇咗我，將呢個我去到自死，將嗰啲我去放低嘅時候，你發覺寬容好多嘅喎，係咪？有時即係譬如好得意嘅，我有時聽見我啲仔女嘅對話啊，我我我我今朝問我女，喂，不如咁啦，誒誒，細佬某一個學科冇咁好啊，你好似好啲，不如咁啦，我俾錢你幫佢補習啊。 我個仔即刻唔好搞啊,啊！跟住我話點解啊？家姐幫你唔係幾好咩？佢啊一分都唔使發脾氣鬧我㗎啦！啊啊！姐姐冇耐性啊！咁啊係啊嘛，呢啲好簡單啫，我都明都冇唔明啫，好容易㗎啫嘛咁啊！阿、啊、姐姐覺得好容易，但係細佬覺得唔容易，你明唔明啊？咁呢個標準其實好難量度嘅喎、哦。某人數學好啲，佢唔明白點解有啲人好似譬如我太太就其中一個啦。 所有兩個位數字再無論中係加減乘序，再加另外兩個位嘅數字，佢覺得好煩惱噶啦。呀、啊、啲數字擺一隻，你好煩我，你搞掂佢啦。係啊，嚇我仔由小學三年班開始，佢係搞唔掂佢啲數學噶啦。係啊，即係佢哇完全唔掂啊！跟住問佢以前你考中學點樣會合格嘅神績啊？跟住即係咁樣嘅喎，即基本上佢我係唔好明白。咁啊我我女就好識煮嘢食嘅，我老婆就會覺得啊點解會咁識煮嘢食嘅咧？ 即係有啲人，大家你会唔明白點解佢唔得嘅咧？跟住我有時喺屋企大敬拜啊，或者我哋唱詩歌咧，我完全記唔到歌詞，所以我好佩服阿生啊、Sharon 呢啲啊，唔知點解咧？即即即佢能夠自己唱到嗰首歌，仲可以提前講埋下一句歌詞，等大家可以跟到唱喎，冇 pop pop 咁樣嗰啲。喺祈禱會嗰陣咧，佢可以讀定個歌詞等你唱嘅、啊，但係。 但嗱，發生喺生身上、嘅其他人身上，我都唔覺得好神奇嘅。但發生喺 s h a r o n 身上，我覺得真係神奇啊嘛！佢連所有嘢都會唔記得㗎啊！手提電話擺喺邊咧，即係有時佢即係佢好多嘢都唔記得㗎嘛。但點解佢能夠記到歌詞咧？記到唱到都唔勁啊！記埋下佢讀埋俾人聽，唔會俾人哋唱擾亂，仲係好清醒預即係 pre, preview 到喺呢邊淡定出嚟咁樣。

你歌詞記到個順序，正歌副歌你唔會搞錯。點解亞述人同巴比倫人你會搞錯咧？你咩呢啲對話喺我屋企，即係講咗廿年噶啦，基本上係唔明啊嘛，唔明咁佢即係好簡單啫。我哋屋企最近換咗個 p r i n 即係嗰啲打印機。咁現代 p r i n 好堅嘅嚇，有啲叫做咩 e-printing，用呢嘅無線網絡就可以印到嘢。你哋屋企有冇呢啲啊？咁我最近換咗一個呢啲咁啊，好神嘅，好開心喎。對我同個仔。 所有女性編嘢咧一定出事，所以女性編嘢咧唔知點解，明唔明都佢錫好一行轉背老公咁樣嘅喎，跟住又或者我嘅女話爹哋，跟住係我已經教到冇耐心嘅就叫仔教，我仔就開始發文。」就點解你都會唔明㗎？你好容易啫嘛，就就就就編到啦，啊即係有時你明唔明啊？點解會猛咧？因為我唔明你點解唔明啊嘛，我做到點解你做唔到啊嘛？裏邊嗰個嘅。 情感覺得被冒犯，感受覺得被泛濫，咪咪覺得開始有種情緒出嚟啦，令到我哋大家會,會有一種嘅掹緊。咁啊誒，我我小學嘅啊唔係中學，我中學三年班嗰陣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咁啊，呢、这個呢、这個鏡頭唔知出唔出到嘅咧，出唔出到嘅呢、啊这個鏡頭？我手呢度咧有個疤痕嘅，唔知你睇唔睇到咧嚇？誒、啊欸欸 誒誒誒，即係中誒呢度啊，手腕呢度啊嚇，誒唔知睇唔睇得清楚咧嚇？阿小姐誒輕輕啦，係啊，遠少少嚇嚇，有個疤痕誒咁咁上下啦。咁啊做咩事咧？個疤痕咧就係我 form three 嗰年咧，唔知阿阿陸尚喺唔喺度咧？我同佢隔離班嘅，我係 D 班，佢係 C 班。跟住咧，我哋就係細路仔啊嘛嗰陣，即係我係好細粒嘅。當其時我身高同阿陸志強差唔多，佢高我少少，係啊，所以佢我覺得佢好威猛嘅嚇。 嚇！我話細粒，佢係即係相對相對高大嚇。咁啊，咁我哋好細粒又好自卑。咁啊，即係白。你知通常越自卑嘅人咧，就越要點樣啊？扮勁噶嘛，係咪？咁啊，我嗰陣做咩事咧？我我哋為咗咧，我哋夾錢就買咗一本《中華英雄》，知唔知《中華英雄啊》啊？啲漫畫書嚟嘅，夾錢買嘅，即係冇錢咪夾錢。跟住唔知輪一睇啊！咁有個四眼仔，咁啊佢揸住本書就啊，死都唔誒，即係唔俾。跟住佢講咗一句嘢：我嘅咁喎。 哇！唔、啊、知做咩咧？當其成班喺度，最衰有兩個女仔望住。咁、嗯、你知即係我我哋就懶死，我就就,就衝起身就搏，咁啊、嗯、就揼嗰個細眼仔。啊一揼揼完之後咧，哇！佢眼睛就爆裂咗，跟住我整親。跟住因為呢件事係記咗個小過。當其時咧，阿老師打電話俾我媽咧，就就我今次第一堂，我媽喺度，我講翻佢都笑啊。係啊，我就晾起咗屋企嘅電話。 以前屋企咧，我哋嗰年代咧，仲係仲係嗰啲一撥嗰啲咧，一撥完個輪，叭叭叭叭叭一撥完個輪，滴嗰個年代嚟嘅嚇，即係你知嚇。咁、啊、咧，扎扎地地揾條布冚住個電話，跟住晾起咗電話就搏阿媽聽唔到。老師啊打成個禮拜你屋企都冇嘢啊，唔知咁嗰啲嚇，係咪呢件事記咗又少個咁嘛。但係問翻我而家諗翻轉頭，啊點解咁掹癢嘅咧？其實真係唔好知喎，即係點解咁咁容易被被被？被 住攤咧，有冇啲人？有時我講，誒，我比較容易被攤著嘅。我最近有一個發現，唔知大家有屋企有冇啲即係煲熱水嗰啲水煲咧？有冇啲煲熱水嘅水煲啊？有冇啲旅行嗰啲細細個啲水壺啊？嚇，旅行啲水壺可能細細個，即係可能誒即係幾百秒嗰啲咧。你認為一個兩兩公升嘅水煲煲水快滾咧，定話一個五百毫升嘅水煲仔煲水快滾咧？ 細細個嗰個咪快滾啦，明唔明啊？因為嗰個嘅器皿容量細，佢會快滾啲嘅喎。如果佢容量大咧，你發覺佢襟滾啲嘅喎。你聽聽唔聽明我講乜啦？即係簡單嚟講，小氣。我哋嘅生命如果唔擴張、唔成長， 話呢個渴慕聖靈，同心作功，明辨真理，話融入生活，我哋唔拉闊自己，唔擴張我哋嘅容量咧。你留意下，我哋裏邊盛載，我哋好容易被攤着嘅，好容易被冒犯嘅，好容易被踩到我哋嘅感受嗰條底線就噔噔噔噔噔咁樣噶嘞喎。你記唔記得？舊年咧有個哥哥叫陳世強律師啊，佢嚟講一篇度，唔知你記唔記得佢講咩咧？佢話咩飯都可以食，叉燒飯、豬扒飯。 但係一種飯唔好食，嗰種飯叫做啊！你哋記得啦，備忘飯啊！我成日都記住嘅，係喎、啊。點解有時我哋人咁容易備忘飯嘅？咁有自己嘅睇法咧，咁覺得你咁樣，我咁樣。我哋琴日咧喺周五間，我哋有班領袖，我哋朝頭早咧，我哋一齊去祈禱，我哋睇睇呢個嘅哈巴谷書。大家有冇睇過哈巴谷書啊？得三章嘅啫，你翻去睇下。咁啊，好好啊，多謝敏斯咧，佢俾咗張格仔我哋填。 嗱，第一章、第二章你睇到啲乜嘢？哈巴谷嘅心情係乜嘢？神點睇佢對神嘅關係？咁啊就要填啲窿窿咁樣喎。咁啊，我自己喺度一路睇嘅時候，啊，哈巴谷第一章啊，即係即係一路講，其實佢係一個咩態度咧？佢喺度基本上喺度發緊怨言。 自誒自怨自艾自憐，又話點解你使用嗰啲加勒底人，即係咩啊？啲巴比倫人嚟，你搞你嘅子民呢？你唔係咁樣喎，你冇理由喎，你係慈愛噶嘛，你揀選我哋噶嘛？點解你會用嗰啲嘢呢？基本上係哈巴谷用一個人嘅理解，我嘅理解，上帝點解你係咁樣？問翻上帝、啊，但最好笑，我哋係以我哋認識上帝嘅片面嚟到問翻上帝，點解你咁做呢？你明唔明啊？ 嗰種係自啊自怨自艾自怜自艾，嗰種嘅投訴，嗰種嘅掹緊，跟住就炸嬌啦！誒、哎，我哋都好慘嘅，點點點嗰啲咁嘢啦！即係人全部都係有好多我嘅睇法，我認為咁樣,樣，我認為有問題。但去到第三章結尾，哇！我靜默等待呢啲審判嚟到。哇！雖然無花果樹不發旺，度萄種咗，夠先嚇，我都要引夜華歡樂。哇！我就好似冇落嘅題一樣啊！咁樣即係哇！因耶華歡樂。 成個人好似基本上係精神分裂咁嘅喎，你睇佢係啊，直頭拜鋪啦，基本上啦，即、就、係、是、一邊啊沮喪到不得了，一邊就 h i 爬到不得了咁樣啊。啊，點解佢咁大反應嘅咧？一路認真睇落去，又去到最尾，佢真係將個我完全死入，將我嘅睇法擺低。你話點啊點啊？你話點啊點啊？你啊嘛，你係創天造地嘅主，將呢個我嘅睇法直頭即係有人話乜嘢人先係冇反應啊？ 死人就冇反應，點解我同你仲鬼仲有反應咧？一個我仲喺度啊嘛，係咪？Once 我哋嘅我仲喺度嘅時候，我哋就會有反應，就會有種裏邊哇嗰種嘅情緒啊，嗰種嘅驕傲啊，嗰種嘅東西出嚟。但係去到啊哈巴哥去到嗰種自卑到一個位完全冇咗自己。耶穌嚟，佢話係咩啊？佢唔係誒，因為佢與誒神同等啊，為強奪的，佢反到乜嘢啊？虛己取了咩嘅樣式啊？ 路布嘅樣式，嚇卑微以致死。耶穌佢降低自己到嘅地步。如果我同你嘅生命能夠降低自己，拉低自己，致死自己，個幅度拉大嘅時候，你發現我哋係襟滾啲嘅喎，同唔同意啊？所以基督徒我哋唔能夠唔成長，我哋冇進步，冇完整，冇完成。 其實我哋停留喺嗰個生命嘅進程去到一个位，我哋冇拉闊我哋嘅容量。以前呢，我哋好小氣，以前好多嘅，但係唔緊要。咁今天呢，有冇比昨天更加拉闊先？如果冇，我哋真係要悔改啊！明唔明？係啊，我諗翻起細個嘅時候，哇，好多情況嘅，好容易掹整嘅。以前我哋翻青年團契，一散咗青年團契，通常一定係做一件事嘅，就去食飯。咁喺食飯裏邊係好開心嘅。點解呢？基本上係大家可以互串、互及、互借、互互,互砌嘅地方嚟嘅。 係啊，好開心噶嘛，咁樣大家鬥鬥好多，鬥講嘢快，咁樣就即係攬攬自豪咁樣噶啦。所以回想咧，以前咧，昔日咧喺青年人即係青年團契嗰個嗰個光景咧，唔怪得知啊，帶親一個朋友翻嚟，只係翻一次啦。佢一係唔好同我哋食飯，一食飯下次就唔會翻嚟，因為基督徒都係咁嘅，睇唔到。咁我同出邊啲 friend 食一樣啫嘛，講做同一樣嘅嘢，不過仲可以飲杯咁樣。 係啊，做同一樣嘅嘢，但我哋都做類似嘅嘢，但係好似彷彿冇咗。翻教會嗰兩個鐘青年團契，有好做得好料喎，一出咗門口一模一樣嘅嘢，唔怪之啦。以前帶親人都冇人翻教會啦。咁我回想回想自己嘅生命，有冇真係使人和睦咧？以弗所書咁樣講嘅呵，佢話一齊讀嘛，生氣，有時我哋有情緒得唔得㗎？得，但我哋小心。 唔好犯罪，呢度話啦，不可乜嘢啊？含露到日落，記住，第一有不可嘅，第二呢度講嘅怒氣係乜嘢？點樣去處理我哋嘅怒氣啊？要如果你做筆記，你一定要 mark 低呢個字。含含字點寫咧？個今日嘅口，你今日嘅口要點樣處理嘅怒氣咧？ 係啊！你唔好罵人拉加，唔好罵人摸你喎。呢、这個呢個口啊，你今日個口係定係發出嚟咧？即係呢啲情緒喺裏邊，生氣有情緒。我哋點樣 handle 我哋嘅情緒咧？我哋係容許佢從我哋口而出。我冇啊！我手寫上 Facebook 啫嘛，我口冇講啊。嗱，而家有時唔好捉我自失啊。<laughs> 即係有時我哋個口係冇講啊，不手即係你明唔明啊？其實嘅意思即係我哋點樣去到處理我哋嘅。 佢裏邊嘅唔舒服嘅怒氣，係啊,啊，我不可含落到日落也不可給魔鬼留地步，係啊，我哋唔好讓呢啲嘅情緒去去去留低。嗱，陣間我解一解，或者陣間耶穌第廿三節開始幫我哋幫我哋能夠衝破。你話我搞唔掂，我係猛啊嘛，我搞唔掂我我係係滾啊嘛，係佢衰啊嘛，佢抵死啊嘛，有乜理由咁樣嚟搞我啊咁樣嚇？即係 OK 嘅，但係耶穌教咗我哋一招嘅，第廿三節嚇。咁呢度啦啦啊污穢嘅乜嘢啊？ 言語咩叫污衊、e、言語啊？英文叫 r o t t e n language 啊，好似沤爛咗嘅言語啊，係啊，沤爛咗嘅嘢喺度，哦，發霉啊，發臭，即係唔知你開口係一陣啊，即係開氣如爛嗰只啦，定話係即係好似係發霉嗰只啦嚇？呢度嚇，即係一句不可出口，只要隨時説咩嘅好話、啊，造就人，造就原文意思建立 building。你發現你同呢個人傾完偈之後，佢覺得、yeah, I'm the king of the world，但佢你同佢傾完偈之後。 呢个世界就冇希望啊！唔 <laughs> 知你同人倾完偈之后，对方嘅反应觉得哇，我已经充满力量啦！即系你系嗰种建立人生命唔叫得？我阿、啊、黎星辉牧师话：耶稣同有啲门徒喺二万五支度讲完之后，佢哋心里点样啊？火热啊！阿、啊、黎牧师就同我讲咗呢句说话：佢哇，我真系好想，我每一次同人讲完说话之后咧，佢嘅生命就心里火热起嚟。我唔知你同人对话，讲完一个电话，食完一餐饭。 對方行出去係變成一個更加積極嘅人咧。之、就是、你同佢傾完之後，哇！成個世界好灰啊。同你食飯全部都係講問題嘅，家庭問題、自己問題、教會問題、社會問題，所有都係問題嚟嘅。我睇怕呢、這個世界都唔係咁好噶。係啊，離開教會、離開家庭、離開社會，去邊啊？唔知啊，總之走啊。吓？即係好多問題，有啲人不停都係講問題。係啊。 污秽嘅言语一句不可出口，求神帮助我哋要祟祟说做就话，叫听见嘅人乜嘢得益处你咩？e n 呢个我哋要反省我哋嘅生命，有时系咁样嘅，我哋要要提升要突破，我哋要处理我哋里边嘅感受。有时好简单，就系、是、当我哋自己个我仲未死得够，我哋嘅器皿仲狭窄嘅时候，我哋好容易滚。对方一句说话，或唔好话一句说话，一个眼神。 有時我已經覺得做咩啤我啊？做咩望我啊？你唔望我點知我望你啊？咁姐、嗯、有時就咁樣,樣就出嚟，跟住好叻咩？唔睬你，唔睬你，唔睬爸咯。咁啊就唔睬佢咯。親人如是，朋友如是，弟兄姊妹如是。有時好可惜嘅，人生在世幾廿年，究竟你係懲罰緊人定懲罰緊自己咧？你嘅嬲怒，你嘅唔饒恕，你嘅猛憎，坦白講，你係懲罰緊人定懲罰緊自己咧？到最後。 其實可能都係成為緊自己，所以求神幫助我哋。喺第廿三到廿六節，耶穌咁樣講嘅佢話一隻佬話：，所以你在祭壇上獻禮物嘅時候，若想起弟兄向你懷怨，就把禮物留在壇前，先去同弟兄和好，然後嚟獻禮物。你同告你嘅對頭還在路上，就趕緊同佢和諧，恐怕他把你送給審判官。誒、呃，審判官交付牙役，你就點樣啊？ 下再、啊、監裏啦！我實在告訴你，若有一文錢還沒有還清呢，你斷不能從哪裏出來嗱。呢度講緊三個狀況。耶穌之前用三個犯嗱、啊、三個難免去解釋，佢覺得呢啲係同殺人同等需要審審判，需要被定奪係啊。但係佢係一個和睦嘅神嚟嘅，佢唔想人彼此傷害、彼此殺害。但好可惜，呢、这個世代卻係人活在一個彼此撕殺、彼此殺害。 彼此傷害對方，尋找自己最大利益。但係咧，耶穌喺呢度就講啦：，我哋要點樣處理咧？嗱，頭先都話啦，有啲人會覺得我放唔低啊？點解咧？我冇錯啊嘛，人冇錯會唔會認錯㗎？我冇錯，點解要認？係明明係佢啊嘛，係咪唔問我啊嘛？咁咁點知？係？嗱，呢度有三個三個位，耶穌講三句説話。第一句佢話：喺祭壇上獻禮物嘅時候。 若想起弟兄向你懷怨，就把禮物留在乜嘢？壇前先去同弟兄和好，然後嚟獻禮物。嗱，讀多兩位，一二三。你再<在>。阿 min，嗱，最尾話先和好。 后點樣啊？獻禮物，即係話我哋嚟到神面前敬拜，我哋今日嚟到獻禮物，獻你嘅生命，獻你嘅金錢嘅奉獻，係獻禮物。但係呢個動作好唔好啊？好。但喺呢個動作之前，我哋有啲嘢有冇要做咧？就係、是、預要同一啲嘅弟兄姊妹和好啊。呢、這個和好前面嗰兩句就話啦：，若想起弟兄向你乜嘢啊？咩叫懷怨啊？即怨咗你啊？係咪？ 嗱，原文嘅意思原來佢係懷住一種愧欠、愧疚。簡單嚟講，成句説話嘅意思，即係話邊個係有道理，邊個係即係邊個係理虧，邊個係有理啊？自己係理虧定有理呢？我自己有理，不過弟兄向我懷住愧歉、愧疚嘅心，即係對方係有理定理虧啊？對方係理虧嗰只，自己係有理嗰只，得唔得？好啦，對方係理虧，自己係有理，咁再前面嗰句啦。 佢話：你在壇上乜嘢啊？重點係在咩啊？所以聽節目點解我哋話需要去祈禱，需要去敬拜，需要翻到神嘅祭壇之前。如果我哋唔喺神嘅同在裏邊，有時用人嘅我嘅睇法放唔低自己啊？可唔可以講亞門啊？所以有時係喺神嘅同在裏邊，將我哋嗰種固執，將我哋嗰種硬頸軟化。 将我哋嗰种崩、啊、得好紧嘅放松，系咯，神你都饶恕我咯，我有咩权唔饶恕人呢？神你都赦免咗我罪啦，让神嘅亮光光照我哋啊！所以喺坛上系第一要诀，要嚟到神嘅同在当中，明唔明？所以点解我邀请弟兄姊妹嚟祈祷会，嚟一齐诶诶诶诶呢个深宵祈祷？但系其中有一样嘢 come away 一个好特别嘅地方，星期六晚。 未必求好多嘢，一齊敬拜，一齊尋求神。以前我哋有個地，有個有個聚會叫單單仰望神，成晚就敬拜，就喺敬拜裏邊被神去到融化我哋，光照我哋，令到我哋想起啊。呢度話，有時我哋自己都冇留意嘅喎，擺埋一邊。但係呢度聖靈會提醒你嘅，提醒我哋有弟兄，係、哎、啊。 嗰個人咧對我有愧疚，我其實我有時我哋會咁講嘛，佢嚟揾我，我實冇嘢㗎，我愛收貧，係啊，買多收貧啊，你嚟啦咁啊，但係有時人人就咁啦，覺得即係唔好意思，冇人嚟揾你㗎嘛，係咪？但係呢度咧講話，當有你自己有理，對方理虧嘅時候，我哋要點做啊？要先喎，一齊講要咩話？先去喎，同大兄做咩啊？和好，然後咧嚟獻禮物。 呢個要即係講緊放低自己。我記得好多年前，我牧師成日同我講一句説話：阿生，give up your right to be right，放低你認為對嘅權利。give up your right to be right。有時點解我哋會大聲會掙扎呢？因為我哋覺得我啱啊嘛，我有你咪大聲咯，我有道理啊。但係呢個道理可唔可以放低先？究竟喺教會係一個咩地方？ 教会系家嚟噶嘛？家系讲情先定讲理先嘅地方啊？讲情，法庭系讲咩噶？讲道理噶嘛？但系家庭嚟噶嘛？我哋唔系法庭嚟噶嘛？我哋讲情先。如果我哋人与人总归系情感受伤害，我哋应该处理边度先啊？情感先。Give up your right to be right，可唔可以放低自己，行出呢一步先呢？明明有道理嘅，但系唔紧要。神感动我哋。 我哋可以效法耶稣，佢带住真理，放低佢喺天上嘅荣美，嚟到与我哋同等，放低佢自己嚟到审判我哋嘅权柄，死俾我哋睇，为你同我挂喺木头上，流出佢嘅宝血洗净我哋嘅罪，明唔耶稣系先定后啊？先诶呢、啊这个嘅诶、啊、约翰一书第四章二十一节，耶稣吩咐我哋要彼此相爱，佢你哋要去彼此相爱。 但系同一章嘅十九节，第让一书四章十九节，佢就话啦：人冇力量去爱嘅，我们爱因为嗱、啊，所以呢个系一个次序。第十九节讲咗我哋要爱，就要去经历神嘅爱。如果我哋唔经历神嘅爱，我哋完成唔到佢吩咐可以切实嘅彼此相爱。你明唔明啊？所以我哋点解要嚟到弹钱呢？如果我哋唔嚟到弹钱，我哋靠自己意志，你发觉？ 我冇力佢我，我做唔到。佢真系好黑人憎，喺佢後邊爭佢前邊。哇！我諗翻呢嗰件事就扯火啦。我哋嚟到神面前，主啊你，你擴闊我先，我唔想咁容易水滾，我唔要小氣，我嘅容量增大先，俾神嘅愛幫助我哋。並且你將我哋裏邊嘅苦水洗乾淨先，有苦水向佢信咗先，令到我哋喺神裏邊搞掂自己，我哋先能夠同翻當事人處理。 而唔係用情緒相交啊，你咩？有時我哋一埋牙就係情緒相交，唔係理性討論，需求神幫助我哋。第二，佢話你同告你嘅對頭喺路上就點樣啊？就點樣啊？趕緊同佢和諧喎、啊，恐怕咧佢將你送喺審判官，審判官就交俾牙疫，你就下在監裏啦。換言之，即係有人去告你，即係邊個做錯啊？自己做錯啦，係咪？ 好啦，如果第一個第一個 scenario 咧，第一個嘅狀況咧就係自己啱，別人錯，我哋都要先去去去到即係、就是、和好。第二個狀況啦，第二個 scenario 就係邊個啊？自己有錯嘅，對方啱嘅，應該點做啊？呢度啊？呢度話點做啊？應該一齊到好嘛？就應該點啊？趕緊喎、啊，跟我一齊講就點樣啊？咩叫趕緊咧、啊？ 嗱嗱諗啦，係嘛？廣東話真係好啊！咩講緊啊？嗱諗，睇下咪聽日先啦。啊，睇我下個禮拜翻嚟見面咯。佢啊，睇有冇印證先。我喺廁所睇佢撞唔撞到佢一齊先。使唔使等呢啲咧？唔使噶嘛，係咪？即有時我哋會俾自己一啲藉口藉口，唔去面對。求神幫助我哋啊！每個人都有錯嘅，係啊，真係能夠去面對係一個嘅勇敢嘅、剛強嘅人。Amen。 求神幫助你。第一，我哋如果自己有利，我哋願意放低自己嘅利，去到愛。你諗下，第一點呢？我我好感動。呢幾日收到啲嘅嘅 WhatsApp，我大家都有睇電視嚇。誒、啊，嗰個劉俊圖先生被人咁樣嘅誒襲擊，有冇睇呢個新聞啊？咁喺電視上佢太太琴日都講啊，叫萬事互相效力㗎嘛。咁即係都知道佢係一個好外主嘅人，但我好感動。早嘅，即係收到啲 WhatsApp，係佢細佬，應該第四細佬 send 出嚟。 啊！我哋即係報告個病房，並且話我哋都要求主赦免一啲傷害哥哥嘅人。哇、哦！我睇見個 WhatsApp，唔知好似阿 William s 嚟。哇、哦！我真係流眼淚。我為佢祈禱嘅時候，比像我，如果我嘅親人嗱，可能個當事人自己寬宏大。有時你你你,你皇帝唔急就點樣啊？側邊嗰啲人咧鬧到飛起嘅。如果你問我嘅屋企人俾人咁樣傷，你仲企出嚟，我要追讨公道。 我要就係幫政府做嘢，實講呢啲噶啦，係咪？點解你仲唔做嘢啊？但居然聲一啲赦免嘅説話出嚟，去泯滅冤仇。你明明呢種係放低追討嘅權利，讓神嘅慈愛憐憫喺我哋呢個都市裏邊。求神幫助我哋明白，我哋要真係喺壇上。但係如果自己有錯嘅時候，求神俾你同我勇氣自己講緊，好唔好啊？第三，喺度話啦，我實在告誡你，若有乜嘢啊一。 文前没有还清，你断不能从哪里出来？边度系哪里那？边度系哪里那監獄啊？吓，讲紧系监狱啊？定系讲紧系二十二节嘅火狐？咧？你明唔明啊？定系讲紧系工会咧？前面讲嘅审判嘅地方、刑罚嘅地方，呢度话审判嘅地方。 系判官，但系牙役就将你下在监里，系刑罚嘅地方。无论我哋站喺被审判嘅处境，扮喺被诶或者被定罪嘅处境，但耶稣话一文钱等于一个最少当时面额嘅货币。你唔好由你大大镬、大大件事去面对小事，唔紧要啦，冇所谓啦。诶分分钟佢都唔记得啦。但求神帮助我哋。耶稣话：我实在告诉你。 若有一文钱没有还即你断不能从哪里出来？喺审判嘅地方，喺定罪嘅地方，呢、这个就耶稣嘅看见，将呢一种嘅发怒怒气同杀人连埋一齐。有时杀人，我会觉得我哋都冇，但系原来我哋讲嘅说话，一啲嘅情绪表达系损害紧对方嘅被造嘅形象，损害紧佢能够行喺真理里边成为完整嘅进程。我哋无论我哋嘅言语、行为、态度。 我哋都要求神帮助我哋和好，系咩？令到大家可以喺神里边吓、啊、成全，点样啊？完备进入乜嘢啊？丰盛，以至到呢、这个丰盛嘅意意思即系完整。四个向度，渴慕圣灵，齐心作工，明辨真理，融入生活。我哋好唔好？我哋同心，好似呢四个战略一样，拉阔我哋自己嘅容量啊！唔好做一个生命容量狭隘嘅人。 讓我哋能夠更加嘅寬廣，以至到我哋心靈裏邊冇咁易被冒犯，冇咁易掹掙，冇咁易太多自我啊，明唔明？再一段經文，一齊讀啊嘛，一二三，看啊，弟兄和睦同居是何等嘅善，何等嘅美，借好比那貴重嘅油，曉在阿倫的頭上流到胡須，又流到他的衣襟，又好比。 黑門的金路降在石安山，因為在那裏有耶和華所命定嘅福、就是。就係呢度話弟兄乜嘢啊？和睦同居，因為神係和睦嘅神，佢想我哋走埋一齊。人與人中間有不同嘅特質，但係唔好俾我哋嘅自我、我哋嘅怒氣、我哋嘅説話去傷害、殺害對方。呢度用咗兩個比喻，第一佢話好比貴重嘅高油曉在阿倫，阿倫係邊個啊？ 祭司留喺個頭留到落咩啊？鬍鬚又留到落咩啊？衣襟係從上而下嘅。另外佢話第二個比喻就好比咩山啊？黑門嘅金路，黑門係一個雪山喺而家黎巴嫩嘅地方，好高嘅。咁啊一路流流到落去邊度啊？石安山途中經過咩啊？約旦河啦，經過咩啊？加利利海啦，一路從遠方嘅地方，如果中間有咩窒礙，有啲咩堵塞，有啲咩污垢。 啲水流唔到落嚟，其实呢个一個路程嚟嘅，人生一样，我哋有好远嘅路程，係中间有冇啲嘢窒碍咗耶和华所命定嘅福咧？就系、是、永远嘅生命。佢有啲命定嘅福喺我同你生生命当中，但系因为我哋自己自我，不论对方伤害咗自己，或者自己做错嘢，我闹咗人好，我发咗脾气好，我讲嗰啲话亏损咗对方被做的形象。 今日我哋要英文叫 make up，我哋搞翻正佢，让我哋一齐起身好唔好？學習第二十三節話，我哋嚟到壇前先，嚟到壇前，我哋陣間會領受聖餐。耶穌吩咐我哋要紀念佢，我哋真係嚟到壇前，唔好有啲嘅憤怒，有啲嘅説話，可能啲説話已經唔講都講咗啦，摩尼又摩尼咗啦，拉加又拉加咗啦。 但系我哋有一個好好嘅地方，叫做十字架，我哋去悔改，好唔好呢、这個嘅若翰一書話，我哋要彼此相愛，但我哋冇力量嘅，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哋，所以我哋不如我哋先求神俾愛我哋，好唔好洗定咗我哋心靈被冒犯嘅感受，令到我有力去饒恕，有力去求饒恕或者去寬容，好唔好啊？下邊啲人交隻柱。 天赋爱的创造。 系首先要省察我哋嘅罪。呢、这个饼呢、这个杯，耶稣话好似佢嘅身体为我哋抹呢、这个杯纪念佢嘅补血为我哋流。但首先我同你要省察自己嘅罪，免得我哋吃喝自己嘅罪。如果我哋还有不宽容、不饶恕，或者我哋自己常常怒气、常常猛疹讲说话，未必攞起把刀杀人，攞起把枪，但系我哋嘅言语间却系损害紧好多人嘅生命，被造嘅本相形象。 我哋首先要悔改。如果我哋拿住一啲嘅嘅东西，不要説不放過，我哋要悔改，好唔好？首先我哋用幾分鐘嘅時間，我哋為自己祈禱，好唔好啊？如果你生命裏邊啊，成日都係好容易，好容易被冒犯，喐動不動就猛震，動不動就發脾氣，動不動又有啲嘅嘅唔同嘅説話，我哋今日要求神幫我自己。你用一隻手按住自己嘅心，就主啊，求你幫我。我嚟到你嘅壇前，經歷你嘅愛。 如果我心裏邊仲有啲地方冇處理過，以至到可能我受傷傷害，hurt people hurt people，我受咗傷害，以至到我傷害人，主啊你赦免我哋，醫治我哋嘅心，利用你嘅愛充滿我，洗淨我，滋潤我，令到我有力量去愛。我唔要用説話去罵人，摸嚟罵人拉架，睇唔起人侮辱人，我唔要無緣無故。 係有不問情由嘅法怒，以至我要經歷呢個嘅審斷。最啊，求你真係幫助我哋，哈利路亞！將我哋當中，求你，求你與我哋同在，讓聖靈你幫我，我靠自己搞唔掂，攞、嗯、走我哋嘅自我，讓我好似下巴哥一樣自卑、降卑，去到接納上你自己嘅大能，哈利路亞！主啊，幫助我哋。

可能中間兩公婆自己要處理一啲喺即係生活上一啲嘅嚇好拉扯，喺個心里比較狀況，都唔好讓佢帶翻到我哋自己屋企，好唔好啊？讓佢咧喺十字架面前全部去吻滅，好唔好啊？肢體之間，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有事，哎呀，我都係即係講多咗，對唔住，哎有時我講快咗，我真係喺説話上 hurt 咗你，我哋主動就係同佢講對唔住，耶穌買你，我買你。

主，我多謝我讚美你。你攞到呢個餅同呢個杯，我哋唔好停留啊！你用聖利嘅感動，你去同揾一個人去抹餅，好唔好啊？你同佢講對唔住，我愛你。哈利 <Hallelujah. S 1> 無論你有理，對方理虧或者自己理虧，要趕緊。

唔一定有嘢嘅嚇，有、啊、就可以揾側边嘅人去抹下餅，好开心咁样都得㗎。

多两分钟到啊！

我哋多谢你喺你被埋嗰一夜咧，你攞起饼嚟，你话呢、这个好似你嘅身体为我哋舍，你都为我哋受鞭伤，叫我哋病好得以医治。但你好想我哋咧，即系要合一，我哋要领受你嘅身体，我哋都喺你嘅身体里边有份，我哋都系基督嘅身体，我哋喺神你嘅家里边系一家人，我哋系基督你身体一部分，我哋彼此切实咗相害。

我冇得指住別人去定人嘅罪，因為你赦免咗我哋嘅罪，所以我哋無論自己有你好冇你好，我哋都要悔改，都要彼此認罪，因為真係呢、这個係耶穌你嘅吩咐，亦都係耶穌你嘅示範。我哋領受呢個杯就係紀念你為我哋作，以至到我哋知道我哋都係蒙恩嘅罪人，冇得大聲，冇得掛口，係啊，願意放低我哋有利嘅權利，去到彼此相愛，我哋一齊。